早晨啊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今日2026年咧7月嘅12日啊，星期日啊。咁啊，早上冇嘢做啦，因為啱啱睇咗挪威對英格蘭啦，2-1。我諗住又可以睇蛙艇，結果啊無啦啦又俾英國贏咗，好唔開心啊！算啦，今日先講翻起啦，啲開心嘢先啦。琴晚呢，就即係上兩個禮拜啦，喺日本個網站度訂咗隻嘢翻嚟啦。咁啊，頭有兩隻，咁啊上咗年紀嘅人都知啊。咁呢兩隻咩呢？就超中要塞啦。咁超中要塞裏邊，咁大家可能最識係一條輝啦。咁其實我又比較中意麥斯多啲，即係藍色嗰架機嘅，係啦。因為佢喺咁多集之中呢，一路去到應該好似去到超中要塞第8集啊，第8個 series 佢都仲有份嘅做，係啦。咁其實呢，最元祖嗰代呢，我最中意邊隻機體呢？就係一手頭上呢隻叫 Monster 怪獸啊，係啦。咁呢，其實呢隻嘢呢，就基本上都可以出過唔止1-2集，但係我好中意佢造型啦。最緊咩啊？夠大隻同夠重。咁原設嘅設定呢，就話係22.4米高，裝晒彈藥近乎380噸，等同一隻呢叫做走路嘅戰艦。哇，其實好正，係呢隻嘢呢，我應該係2018年嗰時候喺大阪見過，喺心齋橋嗰度啦。其實我都想買，但係個盒實在太大，黐線嘅。咁你睇下按比例，呢隻1:60，我記得好似係，如果冇記錯嘅話，因為嗰時候前幾年買嗰啲叫做咩啊？嗰啲比例都未必啱噶啦。咁呢隻嘢其實理論上嚟講應該係大過原設，應該呢隻 monster 係隻腳就等於佢架飛機，係啦，咁嘅情況。咁呢隻呢就係大品出嘅，就應該係雲 web 版㗎啦。咁啊，我成日喺度睇啦。咁直至到呢，就今年我6月份出去大阪，心齋橋又見翻佢。咁我心諗話我冇人買㗎。咁有個兄弟就話：喂，你買翻去先再算啦咁樣。最終係點呢？我翻嚟我都冇買啦。翻嚟香港之後，再經日本網站 bid 翻嚟好過，加埋運費仲平過喺當地買。我真係心諗話：喂，點搞呢，師兄？咁呢隻嘢呢，其實我覺得最欣賞嘅話呢，就係佢有隻眼仔啦，同埋最緊要多炮勁，最緊要大炮多，係啦。咁呢隻其實係你問我呢，應該開始應該雲限定啦。咁就我拍完片就縮翻佢入去嘅，收翻入去啦。真係呢隻真係幾正，成隻嘢哇！最緊要咩啊？夠大隻，同埋啲炮夠多，係啦。真係好欣賞呢啲嘢，即係呢啲玩玩具嗰啲咧，最緊要自己識欣賞啲嘢。有啲人可能都話：哇！你黐線，中意呢隻咁嘅核突嘢，唔好理啊！我好欣賞呢隻，同埋另一隻就係嗰隻叫做武男。但係武男嗰隻我諗我真係買唔到啊！真係宇宙飛龍啲 friend 啊，點買咁鬼大隻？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分享住咁多先啦。好啦，拜拜。